蘇清，吓？你覺得點啊？我覺得呢個島好好，我唔係同你講緊呢樣嘢啊。咁你想講咩啊？我想講你自己啊。我自己有咩好講啫？我係想講你啊。你今年幾多歲啊？好多歲，好多即係幾多啊？多到我自己都唔記得。咁我永遠都當你18歲。18？太多啊？我只係值18歲，可以攞成人身份證噶啦。咁你又當自己幾多歲啊？我起碼可以攞2張成人身份證。蘇清，點啊？我尋晚又見到嗰隻甲蟲啊！你見到嗰隻肯定唔係以前嗰隻，但係我見佢仍然喺個地下嗰度好認真、好投入咁樣爬喎。呢度啲甲蟲隻隻都係咁噶啦。當佢哋行完晒成個島嘅時候，就會無聲無息咁飛走，喺海上面不停咁飛，直至第二個島出現。我唔信，佢哋有乜可能飛咁遠啊？噓，你聽下，又有一隻甲蟲起飛啦。喺邊度啊？就喺前面。蘇清，你見唔見啊？而家個天已經黑晒噶啦。係咩？你已經坐咗喺度好耐噶啦。係咩？蘇清，今晚嘅星星多唔多啊？聽朝係船期啊，咁你今晚應該早啲瞓，聽朝早啲起身。聽朝船嚟嘅時候，我哋一齊上船啦，好唔好啊？傻仔，唔好咁叫我啦，好唔好？你得18歲嘅咋，傻仔。我哋可以再返嚟噶。仲記唔記得邊粒係星星？蘇清啊，佢已經走咗啦。我諗你一定唔記得，佢唔會再返嚟噶啦。男人通常都係善忘嘅，佢亦都唔會再寄信俾你。蘇清，噓，你聽唔聽到啊？聽咩啊？海浪啊！海浪？由海邊傳上嚟嘅海浪聲，我都係第一次聽到。我咩都聽唔到，我唔止聽到啊，我仲見到添啊！冇可能噶，我見到成千上萬嘅水花，一粒一粒喺我面前跳上嚟，又跌返落去，變成千千萬萬隻手指。蘇清，個海邊就好似一部彎彎曲曲嘅鋼琴。你見唔見到我啊？我見到，真係成千上萬隻手指一彈落去，一串無邊無際嘅音樂，叮叮咚咚。唔係啊，係我啊！你見唔見啊？細聲啲啦，你聽下。你要我聽咩啫？我咩都聽唔到啊！星星蘇清就喺你頭上面咋，北斗星最後一粒，斜少少，數落去第5粒，你見唔見啊？呢度冇音樂啊！呢度除咗我之外咩都冇噶啦。我知你得噶，蘇清，望住我啦。我唔可以再係咁樣陪你落去噶啦，你明唔明啊？我冇諗過要喺度住一世噶。聽朝嗰班船，我無論如何都要上。再唔走我會癲噶，我真係會啊！你聽唔聽到啊？落山嘅時候，自己要小心啊！小島雲香，潘惠森。好，咁翻去採訪蘇根嘅話咧，我哋都有，我又比較少拍嘢嘅經驗嘅。咁我自己私心想問嘅話咧，我就會想問，你拍過2月29啦，同 ViuTV 合作過啦，同而家都幾多叫做當紅嘅小生，無論男女啊，你都有算有合作過，個經驗係點嘅咧？
我覺得其實我好彩嘅，第一次拍劇就遇到一個幾好嘅team 啦。咁嗱，我唔排除係因為我少經驗啦。咁但我聽翻嚟都話其實個氣氛係算係幾好嘅，我哋呢一個團隊。咁嗰陣時拍2月29，即係第一次拍嘅時候。其實因為真係唔熟，即係其實 camera 同舞台係真係唔同嘅，我覺得即係雖則 acting 都係同出一轍，咁但係其實講緊都真係唔同嘢嚟嘅，不論係佢嗰個模式，定係真係講緊你演員演即係嗰個 skills 係點樣用，例如係個鏡頭放喺邊度，你要有 sense 啦，跟住你邊個角度會睇多啲面口啊嗰啲。呢啲都真係其實係要好經驗搭救你 which is 我係冇乜經驗嘅時候，好多時我都係戇居居咁動咗喺度咁樣。咁好彩嗰陣時有岑嘉琪嘉琪佢其實佢勁好，即係佢會幫我嘅，即係有時會提我咧，企呢度會好啲啊咁樣。係啦，咁同埋其他即係導演啊嗰啲，我同導演佢哋而家都叫做係 friend 咗咁樣啦。即係佢哋都叫，即係你知拍嘢好急。好扯噶嘛，尤其是喺香港，香港拍嘢係非常之首先budget 唔多啦，跟住所有嘢要，因為 budget 唔多，所以所有嘢要趕喺一段好短嘅時間就要完成晒，而 which is 代表咩？你唔可以 NG 好多次啦。咁再加上我又唔係主角嚟噶嘛，大佬，我只係一個 supporting， 都唔係 supporting 添啊，甚至乎係可能真係好 side 嘅角色嚟噶嘛。咁係更加冇呢一個。tolerance 俾你好，即係 NG 好多次咁樣 which is 其實好彩我都唔係 NG 好多次嘅，我都穩打穩陣嘅叫做，但係就即係腳震住咁樣就完成咗咁樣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其實係幾有趣嘅呢一個拍攝嘅經驗，就會見到哦，原來就係咁樣噶啦，拍劇嘅生活就係可能係即係大半夜咁樣，全部人瞓晒覺咁樣，自己就喺度捱住眼瞓。我好記得嗰陣時拍最尾一組戲。嗰場戲我要喊嘅，咁當然我個角色其實如果大家有睇嘅話，我個角色其實唔係一啲即係好即係點講咧？我唔可以話佢唔認真，但係就係總之就係忽忽地叫跳，即係叫有名你叫跳仔啊嘛，就係即係奇奇怪怪咁樣嘅。即係其實我哋嗰度嗰幾個人，因為我哋係有一個，sorry。其實我哋係有一個叫做神聖幾何學會嘅一 group 人啦，咁裏邊嗰啲人全部都係三尖八角奇乸怪怪嘅，所以我就有啲空間可以做啲冇咁所謂冇咁真，我唔可以話唔真，因為其實角色嚟講，其實我都係真嘅嗰啲嘢，但係就係冇咁即係正常人會做嘅 reaction 或者一啲反應咁樣啦。咁嗰場戲我要喊嘅，就係講緊女主角佢要去做一啲好危險嘅事啦，佢開始一段好危險嘅一個旅程嘅時候，我好唔捨得佢，咁我要喊啦嗰場。排嘅時候咧，即係我哋 roll 機之前，我哋會試1、2次咁樣嘅，我都仲叫喊得出，但係實在太攰啦。嗰陣時係講已經拍咗成9個鐘定10個鐘，嗰陣大半夜，即係就嚟天光咁嘅狀態，仲要拍咗幾日啦，除咗。我係乾晒糖啦，已經係個人係呆咗啦，係已經過埋回光返照嗰段時間啦，係直頭係過咗回光返照，係直頭係沉寂啊，即係心電圖係一條線咁樣，然後就要做嗰場戲啦，我喊唔出，但係好有趣嘅就係我睇翻，即係後尾出咗街啦，嗰套戲嗰套劇睇翻嘅時候，我喊得出咯，我自己睇翻自己做咯，好慘啊咁樣。係啊，覺得都幾得意啊！咁一個咁樣嘅經歷，咩意思啊？即係你喊唔出，但係最後條片出去喊得出？即係拍嘅時候喊唔出啊，乾晒，即係冇眼淚逼出嚟嘅，冇眼淚噶。但係因為其實嗰段戲我唔使真係好，唔係真係要好慘情嗰啲真係喊，而係一個我個狀係有啲 comedy 嘅作用嚟噶嘛，所以係即係一個 suggestion 啦，就係一個。係唔需要真係逼眼淚，但係又有效果。我自己起碼我自己睇嘅時候就覺得好慘啊咁樣。即係你夠 serve 到嗰個先。係啊。deliver 到嗰樣嘢。係啊。唔一定係要
literally 有一滴滴眼淚滴落嚟咁，哇！係啊，其實咧，我唔係好 buy 咧，坊間啦，前排好興嘅，即係某大台啦，即係我唔知係咪啲 propaganda 嘢啦，總之就係成日都會見啲 post 就話某某女演員某某劇演技大爆發。爆喊3秒爆喊嗰啲，哇！我真係見到嗰啲咁樣嘅嗰啲嘅標題，我就心諗心諗咩咧？講清楚啲啊！演戲唔係就係喜怒哀樂喊咩？唔係咯，for我嚟講唔係咯，即係但係我覺得拍嘢係真係唔同嘅，即係有啲時候係真係需要嗰種3秒喊。嗰個所謂嘅 skills，其實呢個都係一個 skills 嚟嘅，講真。咁但係咪代表你喊就代表好戲咧？我就唔係咁樣睇嘅 personally。係咁有冇邊啲你覺得好戲嘅演員？你即係喺你嘅字典入邊，好戲可以 suggest 下俾觀眾欣賞啊？忍唔住氣咳添，好沈嘉琪會得罪人噶，好驚啊！可唔可以 skip 啊呢題？都係嗰句啦，我冇 favourite 嘅，我唔 play favourite 嘅，但係等我諗下先，好難揀啊，因為其實我冇好少會追住一個演員嘅嘢嚟睇，所以我唔會話呢個演員就係好啦，但係會某啲作品即係會覺得好。咯咁樣咯，即係例如我睇 Marriage Story，我係覺得哇好好睇啊，即係 Scarlett Johansson 同埋個男主角叫咩啊 David 係咪啊 Adam sorry Adam Driver 係 Adam Driver 係啊好睇嘅，佢哋兩個都好睇嘅，係啊，就會覺得我個心臟啊咁樣咯。咁 kind of 其實。嗰個即係對於你嚟講拍攝一個劇嘅經驗，對你嚟講都真係一個真係好似 kind of 打大佬，即係完全冇經驗嘅情況之下，就要上場即刻去 adapt 嗰個環境，成個工作模式，然後係啊，真係唔同我同舞台劇，因為舞台劇講緊係你有即係我哋通常排 theatre 舞台劇嘅程序就係排2個月，即係喺 rehearsal room 排2個月咁樣啦，即係2個月都已經好奢侈，其實可能時係個零月嘅啫，即係個零月咁排戲啦，跟住然後就入台啦，跟住就做啦，咁即係叫做多啲時間俾你 develop 一個角色，慢慢揾你個角色嗰條 character 啊，嗰條 line 點樣行咁樣啦。但係拍嘢咧，尤其是我哋呢個劇係講時空，即係穿越時空噶嘛。佢跳得好緊要嘅啲嘢，又同埋第2季就更甚啦，940、920，因為講緊係再多，因為我要做2個角色啊，即係唔係其實同一個角色，但係2個時空唔同嘅跳掣，唔同嘅我，就會有啲時候就會諗，我而家喺邊啊？我係幾時嘅我嚟㗎？呢個係咩時空啊？係邊一個時間點嘅我嚟㗎？咁樣，即係有時有啲咁樣嘅 moment，所以好多時拍嘅時候，我有時候係會迷失啊，喺邊度啊？就係咁樣，唔同嘅嘢就係 OK，舞台劇就會多時間俾你 develop，但係拍嘢好多時就係呢場戲你知道要做啲乜嘢，然之後就嚟㗎啦，就冇乜時間俾你諗咯。係，我諗係因為嗰個 nature 好大分別嘅，就係你拍一個舞台劇嘅時候，好多時候你譬如我哋 run through，即係成套戲走一次，其實係一個好 linear，一個順住時間線啦，或者順住劇本嘅時間線去行嘅一個成件事一齊做一個 journey。係啦，咁但係點解拍攝嗰個難度咁大？我諗係因為有時佢要就嗰個場景嘅位置，譬如話我今日嘅場景係屋企景，咁我梗係喺屋企景拍晒我成套戲、成套劇集裏面所有要用到屋企景嘅場口啦，咁所以就會變咗就係你講嗰種跳得好勁，即係可能我屋企景係一開始頭嗰1-2集已經有，但係去到最尾嗰集都係喺屋企景，係都有，你就會發覺哇！突然間要一下將嗰個時間線 jump 到去好遠嘅時候，就會有嗰種好可能會有一個挑戰去進入嗰件事咯。係啊，咁呢個係拍攝即係拍戲啦，或者拍劇裏面係常有嘅一樣嘢。係啊，即係所以點解我話經驗搭夠就係可能當你拍得多嘢嘅時候，你就會知道我要點樣
prepare，即係as一個演員，我應該要點樣 prepare 每一日嘅拍攝咧？咁樣係啊，咁樣嘅經驗搭夠嘅時候，就會幫到你快啲可以完成到嗰件事。係啊。咁你除咗譬如話你學到一個我喺一個拍攝嘅場景之下，我除咗我要處理我自己演員嘅一個做戲嘅一個部分之外，咁你又學咗一個即係譬如話我要去睇鏡頭嘅位置啦，睇個畫面去點樣去做 acting 啦。咁仲有冇啲乜嘢係你覺得係學即係有一啲新嘅嘢學咗翻嚟，或者一啲好唔同嘅體驗喺一個拍攝裏面咧？好唔同啊！或者咁講啊，我會發現體能真係好緊要咯，同埋係你要有一個超強嘅能力，就係你可以周圍瞓，可以喺音樂。其實我天生咧係有呢個咁嘅超能力嘅，我天生係可以，只要我一眼瞓咧，而情況又許可之下咧，即係冇話許唔許可嘅。其實我可以好差嘅情況底下都可以瞓到覺嘅。但係呢個能力，我覺得我開始越嚟越差咗。以前後生嘅時候會再勁啲啊！我記得嗰陣時咧，我哋讀緊書嘅時候咧，好中意成班人去披薩吧嘅。即係披薩吧就係而家執咗啦，披薩吧已經我知係啊，披薩吧都執咗啦，係啊，冇咗之前轉過上一次噶嘛，而家直頭係執咗啦。跟住我嗰陣時，我記得咧，成班同學落披薩吧咧，我落到去咧，我唔係飲酒，我係瞓覺咯。你諗下披薩即係喺吧度咁嘈，大家大大聲喺度講嘢，我都可以瞓覺，完全冇理過，只要我想瞓覺我就要瞓。我都知少少就拍嘢都真係打仗咁款，即係所有嘢裙拉褲甩啊，幾時落雨又要即刻執場，跟住又要飛紙仔啊，即係演員嘅挑戰，飛紙仔啊，有好多嘢要現場即刻處理啊，跟住好多時候食飯盒，或者係 NG 太多次，可能連飯都冇得食添，諸如此類都 OT 咯，成日都好大機會。OT 都唔得，其實有時候，因為 OT 即係咩啊？使錢咯，係啊，人工咯，租場咧，係啊，所以 OT 都唔係特別好噶咋。係啊，好多時候係直頭係為咗就嗰個時間嘅限制，係要 cut 場噶，即係有啲係啊，有唔少係 cut 咗個先，成幕戲斬咗冇咗咯，係啊，所以我覺得拍嘢帶俾我嘅 skill 就係 OK 要快。因為我個人咧，我本身個人就係我覺得啦嚇，我自己係比較慢嘅，即係我有時候又可能要諗好多嘢，即係 OK，我呢度要點樣點樣，嗰度要點樣點樣，但係其實好多時到真係拍嘅時候咧，你冇得你咁樣諗啊，即係你就係導演話咩而家要啲乜嘢，sorry，而家要啲乜嘢咁，但係你就要做咯，就要做到俾佢咯，唔理咩方法要做到。跟住我又諗起有一場啊，拍940嘅時候咧，有一場戲咧，我哋係要重新做翻2月29第一季嘅 exactly 一模一樣嘅一段戲。我估嗰度3分鐘度啦，全部人我哋即係嗰 group 人，即係神聖幾何呢個學會，全部人一齊做，重新做翻一模一樣嘅嘢。咁導演係好高要求嘅，即係少少唔同啊，即係角度唔啱啊，擺位唔啱啊，都要 NG 再嚟過。哇！嗰場壓力大到啊，大佬！即係因為佢唔係淨係一個 wide shot，佢係會有啲 close up，即係唔係好 close up，即係會有啲半身 shot 嘅，即係會影住你，因為你會講 lines 噶嘛，語氣又要重複啦，眼神、手勢、動作、節奏，所有嘢都要重複。我哋喺現場係即刻，因為其實係即係事前係唔知道噶，好似係去到。就話我呢場要重新做個完全一模一樣嘅，咁我諗過係要完全一模一樣。我初頭以為係你 cut 翻嗰陣時嗰段戲出嚟，係啦，都又好似係有啲睇喎，觀眾係諗緊，係咪 cut 翻之前要29啲戲咧？咁但係唔係啊，係重新拍過嘅，所以就係我哋成班就圍住喺度係咁 loop 嗰幾分鐘嘅戲，就咁睇翻我呢個手係放邊度嘅，我幾時要停，我眼係望邊度，就要重複翻完全一樣嘅動作。我記得我係 NG 咗幾次，然之後我好緊張，好 Q 大壓力，個勁驚一個女傳家咯我。咁但係最尾出嚟，我都覺得都幾似嘅。咁樣聽落，其實拍電影都幾點講？又斬件又好技術性。其實會唔會你同你兩個媒介都叫做
有掂過啊，電影唔係好深入啦，但係都叫掂過，會唔會唔係好爽啊？即係冇做舞台劇咁爽啊？我覺得咧，唔同嘢嚟嘅，即係個唔同個位係，即係因為其實咧呢個問題都會好多人問嘅，就係俾你揀，你會想拍嘢多啲啊，定係做舞台多啲？我都係嗰句，我好貪心，我兩樣都要。因為咧，真係唔同嘅兩樣，即係做戲，即係演技，即係最核心嗰樣嘢，可能係一樣，但係真係 require 嘅 skillset 係有啲唔同嘅，同埋俾我嘅感覺就係舞台劇好似一煲老火湯咁樣，你煲好耐。然後你可以飲好多碗，即係做好多場，你可以飲好多碗。但係每一場都係唔同嘅。而拍嘢咧個感覺就係好似嗰個叫咩咧，網購咁啊，上網買嘢好，然之後你等啦，等即係後製啊、後期啊，你等啦，等佢送嚟啦，送順豐送到嚟啦，然之後你開箱就係佢播，跟住你先至知道出嚟個 outcome 會係點樣，先睇翻，哇！原來剪接完之後，再加埋其他即係例如音樂啊，又或者係CG 啊，甚至乎係又加埋晒呢啲嘢嘅時候，哇！原來出到嚟係咁樣噶喎。仲要你可以翻睇好多次，你舞台唔係噶嘛？雖然而家即係疫情之後多咗好多係會 digital 咗，佢會錄影咗佢嘅。咁但係即係拍嘢課我嚟講真係咁樣咯，就好似開箱咁樣咯。哇 surprise 開咗出嚟，可能會係即係可能淘寶咁樣嘅，即係哇頂圖，即係完全唔同嘅同個圖，又或者係哇原來係可以咁正嘅喎，原來出到嚟個質地又幾好喎，冇錯咧咁樣，即係原係可以咁樣，所以我兩樣都中意嘅，我自己嚟講嘅話，同埋同觀眾嗰個關係又唔同咯。即係你做舞台劇好即時噶嘛啲嘢，係即係就係，所以即係可能有時候即係好睇啲戲種啦，即係可能有啲你係即係鏡面舞台嗰類型，通常即係第四埲牆會厚啲嘅，即係你就冇得好直接地即係睇到觀眾，即係 school tour 就唔同咧，即係 interactive 啲。咁但係即係好多時都好即時，你會 sense 到一啲嘢，即係每一場嘅觀眾氣氛都唔同嘅，即係因為再加上我做 usher 啦，哈哈，我嘅 part time 又係 APA 做 usher 嘅時候，就會見到哦，真係有啲 show 做好多場嘅，你會見到場觀眾唔同嘅反應出到嚟，演員又會有唔同嘅即係做法咁樣嘅喎，係啦，咁所以我兩樣都中意咯，真係咁。好啊，祝你成功地做到一個貪心嘅女演員啊！繼續。好啊，正啊。蘇根，你啱啱有講到話演員嘅工作要演活一個角色，其實需要好多演員本身都要有生活先得噶，即係可能理解人生、理解人咁樣住。咁我想帶翻去一個幾久遠嘅歷史問題，就係我哋嗰陣時做同學咧，一齊讀香港演藝學院啊嘛 ，APA，咁都出名冇生活噶。0923，即係0923，我哋成日會攞嚟有少少諷刺自己嘅一個 schedule， 冇錯，呢個係個 schedule 嚟，即係由朝頭早9:09，即係上堂讀書，跟住去到23:00 11點先放學，完埋 production 嘅排練咁樣，其實係一個冇晒生活嘅一個時間表咧。咁嗰陣時，咁嗰4年，你作為一個演藝學院學生，你仲要啱中學畢業，你點過嘅咧？哇！真係非常之年代久遠，但係其實嗰陣時都真係幾辛苦。諗翻轉頭就係真係長期都好攰咯，冇乜時間沉澱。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噶嗰陣時，我覺得好辛苦。個辛苦唔係即係當然 physically 辛苦就梗噶啦，即係諗下每日即係你0923講緊係你喺學校嘅時間咯。咁但係仲要前後後 travel 嗰啲，我已經算好彩，我住南區，我好近噶啦算。但係有啲同學仔可能住大西北屯門嗰啲，哇大佬！夜晚11點，有時可能即係 year one 嘅時候，我哋要跟 A 噶嘛，跟 A 就係跟 ASM 係做 ASM 做舞台助理係啦。嗰時我同阿 Boo 係一齊
即係同一條 crew 嚟嘅，一齊做同一個工作崗位。係啊，舞台助理，我係嗰陣時新加坡係咯，即係你諗下，又要 travel 個幾兩個鐘咁樣出入，翻到屋企得幾個鐘頭瞓，跟住又要趌起身又翻學啦。其實我係唔係好沉澱到上堂學嘅嘢，又或者係排戲嘅時候嘅一啲嘢噶，冇乜時間空間俾你消化，所以係咯，我會話嗰陣時都其實都有啲個靈魂都唔知去咗邊啊。係真係有行屍走肉嘅感覺㗎。係噶，係噶。去到 final year 嘅時候，係更加係真係好似生存緊咁樣嘅個感覺係。係啊，我覺得。但係你個問題問咩？我唔記得咗啦，已經。唔係個問題你答咗啦，但係我想問，你講到咁辛苦咁，甚至聽落有少少酷刑 feel，咁你仲讀嘅，或者你有冇後悔讀嘅？其實後悔我冇後悔嘅，仲讀嘅原因，喂大佬俾咗錢啊，係好緊要啦呢個，都讀咗1年啦，都讀咗2年啦，係啊，都讀咗3年啦，係啊，但係我嗰陣時就係覺得冇啊，咁就係條路自己揀。仆街唔好喊咯，which 我成日都喊，但係又覺得真係中意咯，咁就係會辛苦噶嘛。雖然冇諗過係咁辛苦。咁你幾時？如果你講中意，都係即係咁多年，我哋有人喺演藝學院都係被踢出考啊，但係其實好似從來冇聽過話，因為太辛苦而我頂唔順啦，我就好似冇乜呢一類嘅例子我聽過。又或者係就算有都唔會咁直白話俾你聽，好辛苦我 quit 咁樣咯，而係有即係嗰啲我唔係話嗰啲人係點樣，其實一條係自己揀即係一個選擇嚟嘅，即係我唔係 judge 嗰啲人，因為都有啲同學係自己 quit 嘅，咁但係佢 quit 嘅原因就係覺得唔適合自己咯。咁但係我覺得冇問題啊，咁就係佢透過入咗嚟讀書就發現原來呢樣嘢係唔適合佢嘅，咁佢咪走咯。其實同我轉唔轉行呢一個抉擇點都一樣嘅啫嘛，即係我以前都會覺得我揀咗我就唔走噶啦，即係我就一定係成世一定係淨係做演員，我其他乜都唔做咁樣。咁但係經歷過疫情嗰幾年，我就即係好似就突然間發現其實又有何不可咧？即係 even 轉行又有咩問題啊？即係唔使理人點睇喎。即係可能有啲人覺得哇，佢堅持唔到落去啊，好唔知好廢啊，或者 whatever， 或者可能呢啲係純粹我自己諗噶啦，我唔知啊。但係即係可能會有啲人會咁樣諗，但我覺得冇問題啊。即係個個人喺唔同階段嘅選擇都唔同噶啦。即係可能有啲人經歷過疫情就覺得唔得啊，即係冇收入係真係唔 OK。因為即係其實講真。有錢唔係萬能，但係冇錢真係萬萬都不能咯。即係有好多好實際嘅嘢係需要考慮。咁我就會覺得其實有 why not 做下演員以外嘅嘢咧，即係都唔係有幾影響。即係我覺得，因為你都放低咗嗰個好執着，一定要淨係做演員或者係其他個咩都唔掂嗰種。係啊，一心淨係向住演員嘅嗰個狀態嘅自己。係啊 which 其實我而家係好 welcome 唔同類型嘅工作添咯。即係啊，即係當然唔係叫我擔嚟，我真係我太辛苦啦，我唔得噶。但係我都有試過耕田。我試過，因為有一排有個 friend 就係佢唔知點解有塊田咁樣，跟住去咗其實我去幾日啫，我都係嗰句咯，我3分鐘熱度，我去咗幾日 taste 下做農夫嘅感覺，都幾得意喎。係你話你3分鐘熱度，其實你做呢？如果你連埋讀書嗰4年都做喺戲劇演員做戲都行咗8年幾9年，你而家話唔介意轉行，但係我都聽唔出你話好似已經冇乜興趣噶啦，對呢行。我唔係冇興趣啊，非常之咁有興趣啊。點解咧？點解咁有興趣咧？你講到你中學有玩 drama club， 有跟住慢慢就碌咗入嚟 APA， 跟住有經歷好多。但係係咯，點解咧？又或者有冇邊一次經歷係令你覺得我好中意做劇場，我應該會繼續做落去？係邊一次咧？其實咧，即係我覺得係唔係。我覺得好複雜嘅呢種對戲劇嘅情感係真係又愛又恨嘅，即係好多時我會問自己，尤其是疫情嗰幾年咧，我會問究竟喺度做緊啲乜嘢，又或者可能遇到一啲好
即係好唔專業嘅製作嘅時候，就去諗究竟我度做緊啲乜嘢？點解我會中意做戲㗎？我下世如果有得投胎嘅話，可唔可以唔好中意做戲啊？可唔可以唔好中意做藝術啊？又冇錢，點解要中意做呢啲嘢啊？咁樣我可唔可以中意賺錢啊？咁樣咁，但係當有時候就好搞笑㗎。我諗呢個就係生命，就係人生咯，就會俾你遇到一啲會點醒翻你就係啊，我係真係中意做戲嘅一啲工作機會咯。係啊。對上嗰個係邊一次啊？你等我諗下先。哇，真係要數一下喎。上年其實都唔算好多嘢做，因為上年都仲係好封得好緊要。或者唔緊要，最深刻嘅一次就唔使對上。最深刻嘅一次就係係咪死啦？係邊一年咧？係咪前年咧？好似係前年暑假，潘慧心老師就 contact 我，就話會做一個讀劇嘅演出。讀劇呢個嘢咧又好有趣喎。喺疫情期間咧，係突然之間嘭一聲好多讀劇，因為冇得現場做咧，就全部都錄影讀劇，又或者係即係齋讀咁樣。即係好似，因為好多時要 cut show 啊嘛，疫情一嚟就唔知第幾波嘅時候，突然間一嚟就閂晒啊！政府話要閂晒所有劇場，唔俾做表演咁樣嘅時候，就多咗好多讀劇形式嘅演出咯。咁就係啦，咁嗰陣時就係潘 Sir contact 我就話佢嚟緊咧會喺香港公園落茶軒嗰度做一個讀劇嘅演出，就係做小島雲香一個我好中意嘅劇本，係做呢一個讀劇嘅演出。咁嗰陣時咧就接受咗邀請啦，好開心啦！潘 Sir 揾我做戲，跟住然後就讀咗呢一個劇。咁嗰陣時，其實我都冇諗過一個讀劇會帶俾我個咁大嘅 impact， 係啊。因為咧，其實講真，我讀4年咧，我係冇做過一個 main role 嘅，即係冇做過主角嘅，係啦，咁樣咧。咁其實我唔會話點講咧，即係有啲遺憾嘅。咁在學4年冇機會可以做到一個好完整嘅角色。咁但係我又覺得OK 呢啲係命嚟嘅，又或者係我又 OK，或者呢啲就係我需要嘅嘢咯。或者我係需要咁樣行呢條路，先至令到我個人係成長咁樣。因為第4年嘅時候，突然之間好似開咗竅咁啊！即係頭3年都冇命做，然之後去到第4年都仍然係，sorry 啊，都仍然係冇嘅時候，咁就好似突然之間醒咗咯。係啦，咁當然都因為遇到好嘅老師啦，嗰陣時就做遇到 Active 老師啊，一個我哋嘅 Movement 老師 Final Year 嘅 Movement 老師啦，跟住又有 Bonnie 啊、陳麗珠老師啊，跟住又有淑儀啊，總之係其實好多做冠蘭老師，即係其實好多呢啲咁嘅即係呢啲老師同埋呢啲人加埋，令到我 Final Year 嘅時候，突然之間個心態唔同咗，就 OK。你可以話我安慰自己嘅，但係我又覺得或者係我暫時未適合做一個 main，又或者係我未 ready 咯。咁所以去到 OK，到真係潘 Sir 邀請我做呢一個小島雲香嘅時候，因為小島雲香得2個角色，就係蘇青同埋蔣平啦，即係一男一女咁樣。咁嘅時候，我喺嗰個讀劇突然之間排嘅時候，其實都冇話好有感動到。咁潘 Sir 嘅劇本好就基本噶啦。咁但係去到真係做嘅時候，其實做咗一場啫，淨係做一場讀劇。我冇諗過我竟然可以咁被感動到咯，即係中間有一場戲，一陣間我都會分享嘅。就係突然之間好感動啊，即係好爽啊！就有時候咧做演員就會講話好爽啊，做呢場戲，我就有呢種感覺咯，就發現原來係咁樣噶，咁樣，係啊，係咯，就係咁樣咯，一個好大嘅感動，令到我提醒翻自己，係啊，就係呢啲嘢令到我會想繼續做落去。其實我覺得每個演員都即係點解中意做戲，即係都有個初衷，有個初心，冇忘初心，成日都會講，但係實在喺嗰個旅程裏邊啊，會有好多都幾磨蝕人，無論係經濟上啊、機會啊、對自己嘅認同、人哋嘅認同啊，或者係對製作有陣時有啲
ups and downs，有啲失望都會梗噶啦，因為好消磨意志嘅一件事。咁但係其實遇到一個好嘅本，即係無論係自己演，定係睇到人哋有一個好嘅演出或者好嘅電影咧，我自己係咁樣嘅，通常都要再 restart 翻嗰個團火嘅。係，即係用作品同作品去交流，同埋去跟住行頭入邊互相點燃對方，即係你抗拒唔到嘅。你見到一個好嘅 work 嘅時候，你自己心入邊想做到或者係好 proud of 嘅嗰團火，咁呢個係我諗，無論好似我哋咁樣而家畢咗業4年5年，或者再新啲嘅 fresh grad， 又或者係做咗好多年嘅前輩，都會有嘅一個同感，一個感受嘅。咁你有冇話好啦？咁而家去都大大細細都講咗你唔同嘅將來方向啦，或者點樣嚟到今時今日嘅你，有冇一個？你啱啱有講到幾個人名噶嘛？我哋嘅老師啊，有冇邊一個前輩或者係合作過又好，未合作過又好，你將來想同佢合作，再學多啲嘅，又或者係曾經對你影響好深遠嘅某一個前輩、老師、同事、演員？哇！嗱，因為我好花心噶，又或者咁講，因為我唔會話有一個 particular 會。一定要咁樣嘅人咯，但係其實頭先講過嗰啲人，我都會想再同佢合作噶，即係例如 Acty 老師，主要係佢雖然佢係形體嗰方面嘅，主要係，但係我係唔係好喐得嘅，但係我覺得就係因為嗰陣時，因為我 final year 嘅時候就做過佢嘅一個 production 啦，嗰陣時係一個 project 叫做侮辱觀眾，咁。佢係一啲 postmodern 嘅嘢嚟嘅，咁就係嗰陣時就 kind of 係 through 嗰個 show 令到我覺得原來係可以咁嘅。我好記得嗰陣時咧，佢即係我哋排呢個戲嘅時候，佢有講過一樣嘢，就係如果你做緊嘅時候 show 緊嘅時候，即係有啲尷尬，即係尷尬嘅感覺，唔使驚噶，由佢出嚟啦，即係由佢尷尬咯。咁當然唔係講緊其他 show 可以做到呢樣嘢啦，咁咪講緊我哋嗰個 show 本身佢嗰個性質係有個咁樣嘅空間可以俾我哋咁樣做啫。咁但係我就係嗰陣時就覺得，原來做戲唔係淨係要好全程啲 in character 咁樣先至叫佢一個即係演員即係要做嘅嘢。即係原來有時候喺某啲circumstances 底下，某啲戲種底下，其實佢係可以有呢個咁樣嘅空間嘅，叫做原來係咁噶，咁樣咯，就令到我有啲嘢唔同咗，即係打破咗一啲固有嘅一啲觀念咁樣。咁然後 Bonnie 又當然，其實嗰陣時咧爭啲係可以同 Bonnie 合作噶。嗰陣時即係疫情期間咧，有一個好似佢好似係寫緊一個 proposal， 我唔肯定啊，好似係 Arts Go Digital 嘅一個 project。咁但係最尾就唔知係咪攞，好似攞唔到分定，所以就冇咗件事咯。咁樣，但係我都好想。可以即係如果嗰個 project 可以重生，又或者係有其他工作機會，Bonnie 想揾我嘅，我都好想跟佢學嘢噶。公開 out 咯，你都幾主動啊？有咩問題啊？做演員就要主動，我而家好唔主動啊！你知唔知？我好內斂噶，喺呢啲情況底下，其實對自己前輩咧，我好內斂咁出聲噶。而家係大氣電波嗰度公開宣傳，唔使對住，唔使望住講就可以講咯。有對蘇根今晚講咗咁多嘢嘅呢個女仔有興趣嘅，觀眾都可以上去 IG 睇下 S 蘇根啊嘛，係嘛？係啊 ESTHERSOGUN。蘇根咩名嚟嘅呢個？究竟係蘇根點嚟噶？蘇根點嚟？哇！好多人都問過呢個問題。其實係因為咧，我中學嘅時候玩 drama club 啦，咁有個師姐第一日自我介紹嘅時候。咁我介紹啦，我個名叫蘇欣婷，跟然之後，你叫蘇欣婷啊？蘇欣婷，喂，讀快啲，好似蘇根啊，不如你就叫蘇根啦。好啊，跟住就一路用到而家啦，呢個名。呢個世界真係乜都有可能發生。係啊，就係咁樣咯。但係都幾好啊呢個名，因為大家聽到呢個名都覺得哇，好奇怪啊！即係明明係一個女仔，但係點解要叫蘇根啊？係啊，你又唔介意用得咁多？冇乜所謂，我覺得幾得意，同埋我個人都即係幾蘇根啦。係啊，都幾蘇根。OK，咁對蘇根有興趣嘅觀眾啊，留意佢多啲啦。佢都嚟緊都有唔同嘅作品，同埋
同埋佢嘅 IG 啦，多啲留意佢各方面嘅作品，希望大家。係咯，仲有自己唱歌啦，係啊，唱歌。係啊，你得閒錄多啲你唱歌，我覺得係。哎呀，我係一個完美主義嘅人嚟噶，我唔錄得好嘅話，我唔出街，所以我就成日都擱置咗呢啲 project，即係錄 cover 嗰啲。嗰時都同阿 Boo 講話要錄噶啦，都冇咗件事，好忙啊嘛，阿 Boo 好多 job 啊。你再 kickstart 啦，得㗎，得 kickstart 到，有得 kickstart 到個 podcast， 一定 kickstart 到嘅呢啲。係咯，多謝我哋嘅大佬。冇錯，多謝大佬，好大 hit。係講起佢哋所講嘅大 hit 咧，應該係講緊我哋傳播劇場有一個叫做演讀劇本嘅系列啦。我哋會將一啲本地嘅劇場劇本啦，變成廣播劇嘅方式，咁喺唔同嘅平台上係免費俾觀眾收聽。咁我哋個頭炮咧係喺YouTube 同埋 Spotify 都已經有噶啦，叫做離地倒着。咁係一個本地嘅女編劇，唔好講女編劇，係一個本地嘅編劇阮韻山佢寫嘅。咁有興趣嘅觀眾咧可以上網去免費收聽啦。咁呢個計劃咧係由 ADC 香港藝術發展局資助嘅。咁有興趣嘅觀眾記住繼續留意我哋唔同嘅作品系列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好，咁祝你繼續做啲擔心女。咁今日多謝蘇根，好攰啊！我 feel 到，我 feel 你冇電，李先生冇電啊，好明顯係。今日多謝蘇根做我哋嘅Actors Talk 啦。咁有想留意蘇根嘅觀眾記住 keep 住留意佢啦。咁同埋佢嚟緊有好多作品啦，同埋最緊要可以睇下佢 IG， 睇下佢呢個你點形容自己話？等我睇翻先。你係一個作為有拖延症嘅食字美食車，冇錯，呢個係佢。係呢個係 cap 自我 Instagram 嘅 profile 嘅一段文字。冇錯。對蘇欣婷呢個女演員有興趣嘅觀眾，可以即管上佢 IG 睇下佢係一個點樣嘅人。我今日形容佢着嗰件衫，佢嘅 style 其實究竟係咩 style？導演都可以留意下噶，各單位嘅聽眾們。咁好啦，再一次多謝你。咁希望下一集Actors Talk 再可以同大家 take a 5訪問到另一位演員朋友。多謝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